大家好，上次講過人生煉金術，我哋又講過愛情啦、金錢啦。今次我講下工作啦。咁工作主要都係分兩種嘅啫，一就係自己搞生意啦，第二就係打工啦。其實咧搞生意咧唔係個個人都得嘅，但係我哋上網嗰時候好多時都睇到啲靚妹15歲賣個萬字夾都賣咗幾百萬翻嚟，嗰啲係中六合彩嘅啫。你哋唔好信咁多啦。咁或者係佢哋好好彩啦，有神嘅眷顧啊 whatever。但係普通我哋啲普通人家要諗清楚先好做生意啊。咁做生意我都曾經做過生意嘅。咁到做生意咧，其實咧就最容易揾錢啦。可能你做1年可以買到層樓，但係第2年咧輸2層樓。但係你所以咧，我哋要有一個好大嘅心臟啊，要忍受呢啲咁嘅上同落啦。其實做生意大家都要諗下，好清楚知道嗰行係點樣啦。第一就要 prepare 所有嘢，例如講做廠啦，以前我哋做廠，咁其實唔係我叻，係因為個時代嘅問題咧。阿某阿壽走去做廠咧，都可以賺大錢嘅。咁當然大家都係睇 timing 啦。人生就係時機啫嘛。我哋中國人最叻噶啦，時間同埋機遇，喺嗰個時間揾最 profitable 嘅機遇咯，係嘛？咁如果你做廠，其實好多嘢要煩嘅。講翻，即係我哋要 prepare 好個 market 啦，然後要個料咧嚟料嗰度係要好煩嘅。原來 procurement 都好煩嘅。人嘅管理咧就係煩中之煩，然後咧要揾到生意額咧又係煩，然後到趕貨啦，好短嘅時間要交到貨，都係勁煩中之嘅勁煩。所以咧冇乜事就唔好搞廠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可以做茶餐廳啊 whatever 咧，你都最好咧就係自己嘗試喺嗰度做過下，攞咗相當嘅經驗先至搞。不過都係睇人嘅，好難教到話做啲乜嘢。咁當然我做過生意賺過錢，亦都係蝕過錢。咁最終咧就要翻去咧，可能個 rat race 嗰度同人打工啦。咁諗下有咩打，逐步咧，即係慳地咧，勉強都係買到層樓或者儲少少錢嘅。咁當然要經過可能20年嘅時間啦，咁樣啦嚇。咁你可以 pay up 成層樓啊，諸如此類。但係就當然要慳地啦，又唔可以賭錢啊，或者係食煙飲酒啊，或者玩女人啊，諸如此類。咁你就使咗佢就用唔到啦。咁我哋試過呢啲人生嘅一步一步啦。其實都係咁講咧。翻工其實同翻幼稚園係差唔多嘅啫。你見到好多眾生相啊，啲老闆，你係咪啲老闆零舍叻咧？其實未必一定喎，啲老闆未必叻過你。但係問題佢咁啱嘅機遇，俾佢做咗老闆，或者佢讀書嘅記性好啲，寫咗落去攞多幾個 A 就做你老闆，唔代表佢叻過你，所以冇乜所謂嘅。正如你幼稚園排隊去廁所，搭住個膊頭去。嘟咁樣去，咁你諗翻原來都幾過癮喎！排隊去廁所，根本咧翻 office 咧就好似翻幼稚園咁樣，有班長、行長、老師咁樣，咁你咪做一個普通嘅學生。咁回頭諗都幾有趣啊！即係可能翻工梗係俾老闆鬧唔開心，但係唔需要唔開心，都佢係咁好彩。佢係我可能攞多幾個 A 做咗你老闆嘅啫，咁都係咁過咗人生，又唔好睇得太過 personal，就話佢針對我，唔係令到好唔開心。其實我話針唔針對嘅，佢人嘅性格係咁啫嘛。所以我想勸大家咧，如果打工就睇開啲，唔好理啲同事啊或者老闆叻唔叻啦，都冇乜所謂嘅。咁你每個月出到糧咪係咯，咁生活啫嘛。生活至緊要你自己本身個人覺得。冇乜問題啦，開開心心，慳慳儉儉，一樣可以生活到。呢個係工作啦，即係其實最好咧就係可以做個生意啦，但係唔係個個人都有個 talent 啦。你自己衡量下計嗰條數。
做到生意做唔到咧，去打工咁都係生活到嘅。再打工都生活唔到嘅，唔緊要嘅，問政府啦，再唔係咧就去東張西望嗰度喊兩下。咁可能我唔係教人哋咁做啊，即係去到山窮水盡嘅時候咧，咁你都係問政府協助你咧，一樣可以生存到嘅。所以大家係唔使驚嘅，放心有個信心去生活就 OK 啦。今日講到咁，唔該晒，拜拜。